大家好，我係 Wilson，歡迎大家嚟到澳洲香港人頻道。咁上一集我講咗呢個父母簽證之後咧，咁個反應咧就好踴躍啊。大家提出到好多唔同嘅問題。咁我覺得呢啲問題咧，其實咧亦係值得咧每一位知道嘅啊。所以我咧就補充呢一集啊，將啲問題咧再一一為大家解答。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嘢咧，總共有9點咁多嘅啊。咁咧就包括咗咧，最多人問咧就係話，喺等呢個父母簽證嘅過程裏邊啊，我可唔可以申請呢個870簽證啊？因為佢最長咧係可以喺澳洲逗留10年咁耐嘅啊。究竟邊啲簽證可以咧？邊啲簽證唔可以申請呢個870咧？咁我今日會為大家解答。咁第二咧就係話呢個簽證173同埋呢個143啊。咁呢兩種簽證啊，實際上佢嗰個仔細嘅分別喺邊度咧？啊，咁第三咧就係話究竟申請呢個父母簽證咧，係自己申請好啊，抑或透過 agency 嚟到申請好咧？咁第四個問題咧就係話呢啲父母簽證嘅持有人啊，又或者話870簽證嘅持有人咧，佢哋喺海外嘅資產啊，喺澳洲使唔使納稅嘅咧？咁第五咧就係關於呢個 Bridging Visa 啦，攞咗呢個 BVB 之後咧，係咪可以多次往返嘅咧？抑或咧係要次次申請嘅咧？咁第六咧就係呢個 Bridging Visa 咧就冇呢個 Medicare 嘅喎嚇。啲老人家最需要呢個醫療服務噶嘛，咁點辦咧？咁第七咧就係針對呢個 Visa 103同埋呢個143嘅申請持有人啦。咁由於佢哋嗰個排期咧係快者咧就係14年啦，慢嗰種103咧要等成31年咁耐嚇。當呢啲申請者啊，佢已經去到67歲嘅時候啊，我會有啲咩建議咧，係幫助佢哋可以喺澳洲留低嘅咧？咁第八咧，我就係重點講解咧。當你申請呢個 Visa 870嘅時候咧，有啲咩嘢你係要注意。咁第九咧就關於呢個 Visa 600同埋呢個601啊，佢兩者有咩分別？好，咁我哋而家可以睇裏邊嘅內容咯喎。第一個問題我哋要回答咧，就話喺等呢個父母簽證嘅過程裏邊啊，我哋可唔可以申請呢個 Visa 870逗留喺澳洲咧？好啦，我哋就嚟睇呢一幅圖嗱。右邊嗰3種簽證咧 ，Age Parent Visa 咧，因為佢哋都有呢個 Bridging Visa 噶嘛，咁我哋所以唔需要考慮呢個870啦。好啦，跟住我哋睇左邊嗰3個 Visa 啦，上邊嘅103同下邊嘅143呢啲 applicant 咧，佢哋係可以申請呢個 Visa 870嘅啊。原因咧就係話103同143本身咧就係啲 PR Visa 啊，申請 PR Visa 嘅人咧係準嚟咧喺等待嘅過程裏邊咧申請一個 Temporary Visa。好啦，咁至於呢個173本身咧就唔得啦。點解啊？因為173本身咧都係一個 temporary visa， 申請緊 temporary visa 嘅人咧，當佢去等待嘅期間咧，佢係唔容許再申請另外一個 temporary visa 嘅。呢個係澳洲本身嗰個嘅規例。好啦，咁跟住我哋就再睇多啲呢個173同143之間嘅關係或者話分別咯喎。第一點咧就係173咧，因為佢只係一個2年嘅 visa 啊，咁佢就唔需要 AOS 嘅啊。咁第二咧就係佢嗰個總費用咧就係32,430，咁分2次俾嘅。第一次咧你申請一剎那就係先交3,300，到你真係得咗嘅話咧你就俾29130。好啦，當呢啲173嘅持有人啊，當你已經攞住173喺手，你再申請143嘅時候咧，咁你嘅總費用咧就係俾19,850，亦係分2期俾嘅。當你submit呢個143嘅時候咧，你係先俾430，真係嬲尾得嘅時候咧，你就俾19420。嗱，經2個階段去攞到呢個143咧，佢嗰個總費用啊，32430加19850咧，係會多過呢個143本身嘅48495嘅嚇。咁所以咧，應該條路係點樣行？你一次過申請143，每一次都俾大筆錢啦，抑或先攞咗呢個173先咧咁樣啊？咁呢個見仁見智。咁當然好多評論都會認為173嗰個申請咧係會快過143嘅。咁至於快幾多咧？咁我哋就冇呢個數據啦。咁第5點咧就係143嘅人咧就可以申請呢個870啦嚇。咁至於呢個173咧就唔得，咁先解釋咗啦。第6點咧就係話呢2種簽證嘅持有人啊，當你真係得咗嘅咧，佢哋都可以咧係多次往返澳洲嘅。好啦，咁第3點好多人問咧就係究竟申請呢啲咁嘅 Parent Visa 或者話870係自己直接去申請咧，抑或揾 agency 去幫你做咧咁樣？咁我嘅見解就係咧，如果你本身係出嚟做開嘢嘅嚇，咁你識睇呢啲英文嘅內容嘅，
咁我會鼓勵咧係自己申請好啲啊，你會揸得實啲啊，你會緊張成個個案會多啲。如果你本身咧就唔慣咧呢啲好繁重嘅嘢嘅，或者你冇做開嘢嘅，咁你焗住要揾其他人啦啊。咁第一個情況例外咧就話，如果你本身嘅個案係複雜嘅啊，我哋俗語所謂一啲 D case 啊 ，ABCD 嘅 D 啊 ，D for difficult 啊，咁咧你就揾人做好啲啦啊！咁啊咩情況會係我覺得係 D case 咧？舉個例啦，你由一種簽證遷移去第二種簽證申請啊，咁啊又或者話你曾經某種原因係俾人 reject 過嘅啊，咁啊啲奇難雜症嘅嘢咧，咁你可能揾專家去睇睇啦，可能會好啲。如果係真係自己做嘅話咧，我個 tips 咧就係咧，你係要從嗰個移民官嗰角度去睇呢個個案嘅啊，你每一樣嘢咧都要有足夠嘅 supporting document。唔好咧，一廂情願覺得人哋會明你嘅處境啊！外人唔會知道你嗰個身世嘅啊，一定你係要 black and white 有足夠嘅 supporting document 啊，唔會嫌你多得滯啊，只係會嫌你少嘅啫。咁所以咧就盡量多啲 evidence 去支撐你嘅一個申請。咁第四個問題咧就係話，當攞到呢個父母簽證或者話揸住呢個簽證870嘅人啊，佢喺海外嘅收入需唔需要納稅咧？呢個問題咧分開兩部分。如果你係揸住870簽證咧，其實呢個只不過係遊客簽證嚟嘅，不過時間長啲咁解啊。咁你咧就唔使納你海外嘅稅項嘅啊，因為你遊客嚟啫嘛。咁但係如果你係攞咗父母簽證咯，咁你就係 PR 咯嚇，咁你梗係要納你全球嘅稅啦，包括你海外嘅稅收啦。咁第五個問題咧就係話你攞到呢個 Bridging Visa B 啊 BVB 啊。佢係咪多次往返嘅咧？抑或要逐次申請嘅咧？咁樣咁其實咧 BVB 咧裏邊都好多種嘅。喺你申請嘅時候咧，你就要注明啊，你係申請一個一次性嘅 BVB， 抑或申請一個多次往返嘅 BVB。咁仲有咧，大家唔好以為咧係老馮咧 BVB 一定要發俾你嘅，因為你申請 Bridging Visa 啊。就係代表你想喺澳洲長期居留咁解啊嘛，係咪？咁你因為特別是先至要出得出去啊嘛啊，所以咧你出去嗰個原因咧，你真係要好 solid 嘅，唔好咧俾人感覺到咧，其實咧你係喺度走趯緊兩個地方啊，你嗰個誠意即係俾人因為有懷疑嘅話咧，就唔着數噶啦。咁所以好多人咧，當佢一揸住個 Bridging Visa 咧，佢一步都唔會離開澳洲嘅嚇。即係非必不得已先至會咁樣做嘅啫，咁呢樣嘢大家要留意。咁跟住問題咧就係話 Bridging Visa 咧就冇 Medicare 嘅喎嚇，咁老人家最需要就 Medicare 啊，咁點辦咧咁啊？咁其實啊，當你申請呢個 Bridging Visa 嘅時候咧，澳洲政府係要求啊嗰啲持有人咧去買一個 health insurance 嘅，呢個 health insurance 嗰個名咧就叫做 OVHC，咁啊 stand for Overseas Visitor Health Cover。好啦，跟住咧就係我對103同143嗰啲申請人嘅一啲 tips 啦。咁就係當你去到67歲嘅時候啊，咁如果你嗰個簽證仲未係批到咧，我睇晒佢啲條文咧，我覺得有個走盞位咧就係咧，假設我係103嘅申請人咧，我就會咧轉去做804嘅申請啊，我會 switch 嗰個 visa application 啊。政府會點樣排我唔在乎。咁但係因為我已經去到67歲啦嘛，我申請804嘅時候咧，我就可以攞到呢個 Bridging Visa 啊。咁我係申請開143嘅話咧，我就會轉過去申請呢個864。呢個係我對法例嘅了解，但係當然咧，我唔係專家啦嚇。咁大家如果喺咁嘅處境咧，不妨問一問你嘅律師啊，問問你嘅移民顧問，可唔可以咁樣做啊？我覺得係可行嘅。咁啦，跟住就係戲肉，就係我哋詳細睇睇呢個 Visa 870。我先同大家做一個 overview 啊，然後我哋再 deep dive 落去。呢一種係探親簽證啊，佢每次批俾你咧，你可以申請3年，可以申請5年。住完3年或者5年之後咧，你一定要離開，即係過冷河3個月咧，你先可以再申請。咁啊，可以一路俾你加埋咧，係10年時間。10年之後就唔會再俾你玩呢一種嘅簽證㗎啦嚇。咁呢一種簽證費用咧，3年性質嘅咧就係5985，5年性質嘅咧就係11785。申請個處理時間好快啊，唔使話30幾年啦，4個月。咁但係要留意咧，就係話，如果你兩公婆啊，當個老公咧就申請咗自己嘅父母過嚟啦，啊呢度探親，咁老婆可唔可以申請埋自己嘅父母咧？
係唔得嘅。咁佢呢度嘅用字咧就係話每個 sponsor 嘅 household 咧只可以咧係贊助一夥人過嚟嘅啫。申請嗰剎那咧，申請人一定要唔喺澳洲裏邊嘅。呢啲人入咗嚟咧，最辣嘅地方咧就係話佢係唔可以做嘢嘅。咁仲有政府特別要強調咧，就係話呢一個870咧係冇途徑轉去做永久居留嗰啲簽證嘅。好啦，咁我哋睇完呢個870嘅 overview 之後咧，我哋開始要睇下咩要注意咯喎。咁第一點咧就係你申請嗰個意圖咧，一定要搞得好清楚。事關咧870簽證本身咧唔係一個移民簽證嚟嘅，係一個臨時簽證，可以咁講係一個旅遊簽證。所以你喺呢個申請過程裏邊咧，你唔可以俾人睇到咧，你係想透過870咧喺呢度落腳。你嘅心係咁樣係一回事啊，但係你咧字裏行間啊，成個申請嗰啲 supporting document 咧係絕對唔可以有呢一樣嘢流露嘅喎。咁所以咧，你要睇 A、B、C 呢3點啊。A 咧就係話你要預備足夠嘅 supporting document 去搞清你今次嚟嘅目的，揾啲 solid 啲嘅理由。咁第二咧就係話你喺澳洲逗留期間啊，你準備會做啲咩嘢，同埋咧點解冇咗你唔得？咁第三咧，你同你嘅原居地嘅聯繫。舉個例啊，今次你過嚟咧，可能你個老公或者老婆喺翻原居地嘅，有冇過嚟？又或者話你原居地咧都有啲仔女嘅，你都需要去照顧佢哋嘅，即係你冇切斷咗個聯繫嘅。總之咧喺嗰度咧有啲嘢係證明你係有翻去嘅需要嘅。咁第二咧就關於擔保人嗰個嘅收入啦。當佢去為你申請嘅時候啊，佢嗰個稅單收入咧係起碼要有83454.8呢一個收入嘅。咁第3點咧就係話，假使間咧一個人達唔到呢個收入要求，係可以2公婆加埋嘅，又或者話咧同埋喺澳洲嘅其他兄弟姊妹一齊加埋。咁但係加埋之後咧，嗰個主要擔保人咧，佢係需要佔呢個83454.8嘅50% 以上，係要一半以上嘅。佢唔可以係細戶，佢一定要係大戶嘅。咁呢樣嘢要注意喎。咁第4咧就係嗰個擔保人咧係可以 sponsor 佢嗰個配偶嘅父母申請870嘅，但係條件咧就係佢個配偶啊本身都要係 PR 或者係 citizen 或者係某一類嘅紐西蘭嘅公民。如果有個配偶本身咧即係揸住一個 temporary visa 咧，咁就唔可以申請呢個配偶嘅父母用870嘅形式過嚟啦。咁第5咧就係關於申請人嘅品格調查啦，佢係需要咧喺過去10年裏邊啊，喺所有地方去住過超過12個月嘅，佢都要攞嗰個政府嘅良民證去證明佢係 OK 嘅。好啦，咁講完呢個 Visa 870呢個係一個長期嘅探親簽證啊。咁咧佢個極限係10年嘅啫嘛，係咪啊？到期又點咧？咁澳洲咧仲有一種咧係短期嘅旅遊簽證，就係 Visa 600同埋 Visa 601。先講呢個 Visa 601啦。咁其實佢咧就係簡稱 ETA，stand for 呢個 Electronic Travel Authority 呢度咧就係收20蚊澳紙每次咧就準你咧逗留咧係 up to 3 months。ETA 咧即係開放俾一系列嘅國家，唔係全世界嘅國家。呢一系列嘅國家20-30個度啦。香港係被包括在內嘅。如果你本身咧係喺國內住嘅，或者話喺台灣住嘅咁你就唔可以申請呢個 ETA 咯咁你咧就要申請呢個 Visa 600咁 Visa 600咧，哇水蛇春有成6種 Visa 600咁多嘅有啲咧就係 up to 3個月，有啲咧就係 up to 1年費用都唔同嘅。Visa 600咧嗰個起手式嘅費用咧就係195蚊，佢最貴可以去到1435蚊。Visa 600咧就貴過呢個601好多噶啦，因為601咧收你20蚊嘅啫600咧係遊客簽證，遊客簽證到地方都係遊客嘛，國內嗰啲人都係遊客嘛，所以而家國內嘅朋友咧佢要嚟咧，咁佢就要申請呢個 Visa 600啦。好啦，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咗咁多，希望呢啲資料咧對大家有幫助。如果大家覺得係好嘅，歡迎你分享、點讚同 subscribe。好多謝大家收睇。
拜拜。